大家好，我係威威媽咪，喂喂，今日咧係大年初一啊，同大家拜個年先，祝大家咧馬年行好運啊！準備申請 ILR 咧就係馬上成功，祝大家馬上發財。爸爸你咧？馬運亨通啦！咁今日年初一同埋聽日年初二咧，Y Y 爹哋連續2日 day off 啊，咁所以咧我哋就出去行下啦，family day 一下啦。咁而家咧我哋有少少趕時間，咁我哋今日做啲咩咧？一陣間再講。Hello，好啦，等下咧，我已經到咗曼城市中心啦。其實咧，我哋今日嚟做啲咩咧？就係、我哋同 Y Y 爹哋咧，今日去考呢個 B1 test 啊。雖然咧，而家嗰個咩白皮書諮詢緊啦，都未知道會唔會改做 B2 嘅。不過 anyway 喺而家呢個階段咧，仍然係考 B1 嘅話咧，我哋就去處理咗先。咁咧今日咧就係年初一啊嘛。咁我哋而家考完試之後咧就去飲茶。咁咧因為我同 Y Y 爹哋係前後腳嘅，我考完之後到佢考，咁我哋陣間咧轉頭就去呢個 home 飲茶。平時咧我哋去飲茶咧，之前我哋去呢個 Only You 啦，同埋呢一個品味攤去抵食啊，12磅有3個點心。我哋今日咧就去 home 啊，因為之前咧新嘅，其實唔係新嘅，都開咗一段時間啦，但係一直都冇去，因為呢間價錢比較貴少少，我哋慳家啊嘛。咁但係今日年初一咧，食翻啲慳家嘢咪得我覺得咯。唔係今日年初一要對自己好啲，咁所以我哋今日去 home 飲茶。好啦，我哋到咗酒樓啦。點啊？頭先你考試考成點啊？緊唔緊張？還好啦，當傾下偈咁樣啫，其實都係。你係邊個考官啊？我係一個中年女士，着紅色衫嘅。我都係着紅色衫嘅。係咩？都係佢，都算易聽啊，嗬。易聽。咁黑温佢問你嗰5個 topic 咧，你講唔講得晒啊？問咗你啲乜嘢？講唔晒，佢問咗我3個 topic，咁問我個車啦，問我有咩興趣啦，同埋問我工作。我都係，我第一個 part 1咧，佢都係問咗我3樣嘢啫。跟住咧 part 2咧，佢就問咗我最唔想去問我嘅 music。咁我就答佢，我中意聽廣東歌啦。不過我個女咧就中意 K-pop music， 同埋佢中意 K-pop dance 啦。我就將個話題咧扯開咗啦，因為對於 music 咧，我真係冇乜嘢好講。你咧個 part 2會問你啲咩？佢 part 2問我節日啦，咁都係講農曆新年啦。我 part 2咧 music 嗰度咧，我話我女中意K-pop dance 啊嘛，跟住我就順手啦。我話你知唔知道咧？其實啱咧上個禮拜6日咧喺 Andel 對出咧就係呢個 New Year Market 啦。我個女咧就喺嗰度有個 K-pop dance 嘅 performance 啦，咁我就順勢講多少少啦。咁所以跟住之後咧，佢都講有問我問埋 festival 啦，就係講呢個農曆新年啦。我今日特登着紅色衫，我同佢講。因為過年啊嘛，另外將埋曼聯嘅講埋興趣，有準備。你一箭雙雕喎，梗係啦。呢位先生呢件衫係萬能 key 嚟嘅，聖誕節日係着佢啦，新年日係着佢啦。我係 part 2淨係問咗你節日咋？係啊，佢淨係問我節日，因為時間已經夠啦。我太多嘢講喎，係咯，講下，其實好快就完嘅啦，嗰10分鐘。佢最好咧就係咧有個鐘喺度俾你望住。個鐘喺邊度？我望唔到喎。我間房有個鐘嘅喎，根本就係喺個 tab 嘅右手邊有個鐘，睇住個鐘嚟講咯。唔係啊，因為我掛住同佢有 eye contact，我都冇留意嗰個iPad 周圍嗰啲嘢啦，已經。我太專心，我覺得我要同佢有 eye contact， 望住個考官。我都有，咁但係順便有時睄下個鐘，仲有幾多分鐘啊嘛。嗱，其實咧呢個 B1 test 咧，我係真係上個禮拜咧先開始諗下我要講啲咩啦，都我自己都唔係太緊張，我覺得我應該應付到嘅。但係當我去考嘅時候咧，原來咧嗰10分鐘咧，我都有少少緊張，我都有少少窒啊。你有冇窒啊？都有窒，不過其實未必係你 prepare 嘅嘢，佢問你答咯。咁佢問嘅嘢都係我個範圍內嘅，不過嗰一刻就係唔知點解一緊張起上嚟咧，就又窒咗咯。係啦，咁我覺得隨緣啦。係啦，隨緣啦，但係我覺得應該 OK 嘅。你自己咧？你自己覺得勝算大唔大咧？合格應該就冇問題啩，希望啦。哇！聽朝早自由粉條，食緊呢一個咩話？招牌炒麵、招牌脆麵，呢個脆麵都真係幾好食。
不過佢個炒嘢咧，佢個價錢相比 Only You 同埋呢間咧品味咧係啦，咁呢間係稍微貴少少。呢個招牌脆麵咧要18磅8。不過咧呢度嘅點心咧，我覺得點心方面就稍微等得耐少少啦。我嗰個脆麵咧已經食咗完一碗啦，啲點心咧都仲未到。我覺得嗰個招牌脆麵係咪招牌脆麵？嗰個係幾好食嘅。平時酒樓咧就唔會有呢啲嘢啦，特別啦，好食啦。唔係，平時酒樓都有嘅，不過唔係間間有啫。你冇講到好似呢度限定先得㗎。OK。但係嗰個幾好食嘅，但係其他點心就普普通通，啲燒賣咪都咁嘅味，燒賣味啦，腸粉味啦，其他差唔多。我都同意 Y Y 所講啊，最好味咧都係嗰個脆麵。爸爸嗌嗰個咩話蛋煎糯米雞，我覺得太油啦。咁所以呢間咧我哋嚟一次夠啦。我哋下次都要去翻 Only You 或者平啲有間品味就 OK 嘅啦。好啦，頭先飲完茶之後咧，喺 Andale 行咗一陣啦。咁阿少女咧就拉咗我去某鋪頭估惑睇下嘢啦。最後咧就揀咗2件衫，阿媽褲抄。咁而家就到我去買嘢啦。而家去 B&M 有啲嘢要買咩鬼咧？就係咧，琴日咧我喺 B&M 嘅 Facebook 咧見到佢出咗呢個一系列嘅高地牛嘅花園擺設啊！自從咧舊年喺蘇格蘭見過呢個高地牛之後咧，佢個樣咧長頭髮咧實在太可愛啦，對佢念念不忘啊！所以咧我要去選購一下先。聖誕過後咧，就係而家擺呢啲花園嘢噶啦。B&M 一年4季咧都有唔同嘅貨品賣嘅。高地牛，你喺邊啊？呢個好嘢喎！我哋屋企都有幾隻松鼠啊，不如買一個翻去，俾啲嘢食佢食下。啲松鼠點成日搞我啲花喎，仲咁益佢？嗱，正常啲花園擺設咧，應該就係喺呢度噶啦，但係未見到高地牛嘅蹤影喎。唔通呢一間未返貨？等我去前面揾下先。係咪高地牛啊？高地牛啊！高地牛啊！你睇佢哋幾得意。哎呀，呢個仲有個花圈嘅添。呢個唔得意啦啩？啊！呢個真係唔得，呢個樣太醜啦，隻眼唔知做乜鬼咁。呢個就係呢個啦。個盤麻麻地啲。唔係，我心目中咧，呢度呢個一個黃色一個白色嘅，我睇 Facebook，我中意黃色嗰個多啲。which is 咧就係呢一個啦。但係我覺得呢個得意喎。呢個捧住條嘢呢個。係啊，呢個樣冇咁得意嘅，呢個個樣好可愛㗎呢個。唔係呢個似媽媽咯，佢成日皺細眉咁。呢個個樣好 Q 喎，你唔覺咩？笑笑嘅喎。但係呢個樣好似媽媽喎，皺晒眉咁喎，唔係仲好咩？我心儀呢一個點解呢？因為上面呢個咧係平面嚟嘅，如果我買啲盆栽嘅話，就可以擺喺上面，即係好似升高咗嗰盤嘢咁樣啦。而呢一款呢，就真係一嚿擺設咯，就去淨係擺度咯，冇乜用途咯。論開心嚟講，真係左邊正一籌嘅。咁左邊呢？重唔重啊隻嘢？唔係好重啫，應該唔會吹冧嘅。你好似咧抱 BB 咁。原本咧我想買多個細嘅，咁呢個有粉紅色嘅花環好可愛咯，但係咧佢又冇眼喎，好似相比落去好似爭少少。跟住 Y Y 爹哋話喎，咁我買個迷你版咯，勾喺啲盆栽度都幾可愛啊，同埋2磅真係好抵。咁就買埋呢個啦。喂，咪住，等一陣啊，等我買張 gift 卡先。呢個 BB 都有啲重啊，我哋放低先。唉，出咗成日街咧，由天光咧玩到而家走嚟天黑啦。咁你今日係年初一啊嘛，以前喺英國咧，唔係喺香港嘅時候咧，年初一通常都會睇賀歲片嘅。咁今日咧，我哋喺英國都唔例外啊！我哋今日咧捧子華神場啊，我哋咧去睇夜王。咁咧喺戲院咧就係嚴禁錄影噶嘛。咁所以我哋聽日再見啦。好啦，今日咧係年初二啦，我哋今朝早咧
before 我哋嘅今日嘅節目之前咧，去搞一搞啲屋企嘢先，就係會幫阿 Y Y 間房咧換過個新窗簾啊！佢間房咧個窗口有啲 condensation 咧，唔知點解零舍犀利嘅。總之冬天個天氣好凍嘅時候咧，佢嗰啲水珠咧係好大排水珠喺度嘅，咁所以搞到個窗簾咧成日都有啲黑黑地，好似毛菌咁樣啦。咁過去2年嘅冬季咧，我哋已經幫佢拆出嚟咧清潔咗2次，每個冬季咧起碼搞2次。今年咧我就有啲懶啦，我唔想再清潔啦。咁同埋 Y Y 又話想轉下啲新嘅顏色啦，咁索性我哋就訂個新窗簾啦。咁呢個窗簾鋪咧，其實我哋諗住琴日去啊，不過琴日晏啲行街嗰時啊行耐咗啦，因為阿女要試衫咧，試咗好耐。咁如果琴日去嘅話咧，都要搞到差唔多4點幾先去到，咁人哋收5點啊，咁就唔好阻人收工啦，係咪先？呢間窗簾鋪咧，我哋3年前裝修屋企嗰陣咧，就係喺度訂噶啦。我哋用開 vertical blind， 今次咧嚟揀個新顏色啊！呢條咧就係屋企舊嗰條啦。Y Y 間房嘅 condensation 咧係零舍勁嘅，搞到窗簾咧好易發毛啊！今年索性同佢換個新啦。呢位少女咧個選擇困難症係非常之嚴重嘅，揀下咧我都冇佢咁好氣啦。係爸爸仲咁有心機，慢慢俾意見佢啊。最後咧揀咗白色呢款係 waterproof 嘅，適合廚房同埋浴室用。希望今次咧冇咁易發毛啦。揀嚟揀去咧，我哋終於咧搞掂個窗簾啦。而家出發去我哋今日個目的地啊，就係 Dunlop Massey Ice Cream Farm 啦。咁呢個 farm 咧喺9月10月嗰陣時咧，佢就有南瓜摘嘅，即係 Halloween 啊嘛。咁喺8月份咧就有呢一大片嘅太陽花田啊。咁而家2月份凍冰冰，我哋去呢個 farm 搞乜鬼咧？就係去睇高地牛啦。我上個月咧就見到喺 Facebook 咧見到呢個 farm 咧出咗個 post 咧，就話佢2月開始咧就有呢個高地牛啊。所以咧我哋今日就去探牛牛啦。一落車咧就已經見到遠遠見到嗰啲高地牛啦，但係咧佢都幾遠嚇。啱啱入去問咗 cafe 度個職員啦，佢話嗰度側邊有個 path 咧可以行埋少少睇嘅。咁除咗呢個高地牛之外咧，我哋泊車隔離咧就已經有幾隻黑色嘅羊，唔知係山羊定咩羊啦，好活潑咁樣喺度跳嚟跳去，喺啲車隔離行嚟行去，佢個羊角會刮翻嚟部車嘅咧。哇！好大風啊呢度。嗱，呢度行出去呢度笪空地咧。應該喺呢一個10月份咧，9月10月嗰時候咧，就係南瓜田嚟嘅。到8月咧就種呢一個向日葵啦。而家我哋沿住條路行出去咧，條路喺邊咧？喂，呢度係咪路啊？職員話咧嗰條 path 咧，我諗就係打橫呢條。但係嗰啲人喺我正前方喎，好大風，喺我正前方呢度起碼有成200米喎，咁遠，但係望遠鏡都睇唔到喎。哇！大風到，啲頭髮亂到，我哋決定呢個策略係入翻去 cafe 嗰度食嘢先，食完嘢再出嚟睇下啲高地牛有冇行出嚟，再可以近啲咁望下佢哋啦。好凍啊！好啦，入咗嚟餐廳啦，呢度暖少少，但係暖氣都唔算好勁啫。咁咧呢度都有啲去 cafe 度都有啲嘢食嘅，有 pizza 啊、toasty 啊、啲熱咖啡、熱朱古力等等嗰啲。喂，先生，你教嗰啲咖啡可唔可以唔好咁大力啊？飛咗出嚟啦！咁我哋琴日咧咪去考嗰個 B1 test 嘅，就話咧今朝早9點鐘左右咧就會出嗰個 result 㗎啦嘛。其實咧啲人咧，我聽網上面啲人講咧都話4點零鐘凌晨4點幾咧就會出結果㗎啦。咁我今朝早5點幾扎醒嘅時候咧，即刻攞個電話睇下先，究竟我 pass 唔 pass 咧？我係合格㗎。咁 Y Y 爹哋，你今朝幾點扎醒睇呢個結果啊？4點半到啦，你話4點半啊嘛？係啊。咁我都有 check 嘅，咁我都合格。咁你 check 嘅時候有冇緊張？有冇一刻驚自己唔合格咧？有㗎。其實咧考呢個英文試嘅時候咧，我一直諗好似同平時同同事傾偈咁樣咯，咁咪得咯。因為我嗰個 topic farm 咧，我係寫 my job 嘅，都係講我以前香港工作啊，而家喺英國工作啊，點解我揀呢份工啊，同埋呢份工有啲咩難處啊，對於我嚟講。咁所以咧，平時同同事傾偈咧，我都會講呢啲話題啊。咁所以我覺得我應該係可以應付自如
餘嘅。但係當考試時候咧，明知道要考試，對住個考官咧，有幾下都窒咗少少嘅。咁所以咧，我琴晚都直諗，咦，會唔會因為我窒咗而唔合格咧？我有諗過，我有擔心過我會唔合格嘅其實。咁好啦，而家我哋個 B1 test 就搞掂咗啦，但係咧都仲有嘢擔心嘅，就係希望唔好搬龍門啦嚇。如果搬龍門咧，咁我哋要再考嗰個 B2 test 啦，咁啊到時就要加倍努力啦。咁對於呢個 ILR 申請咧，其實我哋今年秋季咧先至可以做呢件事嘅，咁所以我哋而家都算係超前部署啊，係咪啊？啲文件我哋都開始搜集緊㗎啦，即係揾翻出嚟啊、download 啊、scan 啊，放定入個電腦度先。咁我已經分門別類咧，分好我哋家庭成員咧，再分年份咧，已經係慢慢喺度儲存緊啲文件㗎啦。咁到時有夠鐘申請咧，即刻 upload 咧就可以好快手就可以搞掂啦。咁我同 YY Daddy 咧就容易搞啲嘅，始終我哋兩個都有做嘢啦。咁有呢個P45啊、P60啊，同埋會多啲有council 嘅信啦，同埋我哋會有 council tax 啊、啲咩水電煤嗰啲費用單啦。咁啊 YY 就難搞少少嘅。咁所以咧早排我開始咧都 send email 咧去以前嗰啲學校啊，去 GP 嗰度，希望可以出個信俾我哋，係即係 confirm 佢個以前喺個返學啊，同埋 confirm 佢曾經嚟幾時嚟過睇醫生啊咁樣啦。咁啊 send 咗3個 email 出去，唯獨是佢以前嗰間小學咧，真係光速咁樣就回覆咗啦。我上晝8點幾 send 啦，晏晝12點幾咧已經有 reply 係光速啊！對於英國人嘅速度嚟講咧，真係超快。咁其餘嗰2個咧，我放完 term break 之後咧，應該都要再 follow up 一下啦。咁所以大家如果係嚟緊準備都要申請呢個 ILR， 都要係時候開始準備下啲文件，尤其是小朋友咧。如果你去問學校啊、問 GP 攞信咧，都真係唔好咁問，要預早少少去準備。好啦，我哋啱啱喺 cafe 嗰度走出嚟咧，睇下啲牛牛有冇移動過個位置啦。佢哋仍然喺老遠嗰度咯，同我哋 Facebook 嗰個 post 咧有啲出入咯。去 Facebook 嗰個 post 咧，嗰啲牛牛啦嗰度啊，嗰啲牛牛咧係影得好近嘅喎。而家我同佢走起碼200-300米遠咯，有啲失望啊。嗱，由 cafe 嗰度行出嚟啦，跟住咧啲牛就喺嗰度。老遠，Y Y 想學翻上次蘇格蘭嗰招，引啲牛牛過嚟，去攞個橙色盒扮紅蘿蔔。唉，啲牛仍然喺老遠，我好凍啊！頂唔順啦，真係。好大風，我哋就係翻入去啦，好凍啊！佢個雪糕咧係幾好食，好滑啊！我哋咧一次過買3個球喺一個咁嘅杯度咧，平啲抵啲。我揀咗個開心果雪糕喺最底咯，我仲未有得食。好啦，我哋睇高地牛失敗啊！我覺得咧呢個景點基本上係 post 咗啲高地牛嘅相喺佢個 Facebook， 然之後吸引我哋嚟消費。Anyway 啦，今日嚟到 Dunlop Messi 咧，我仲有一個景點想去嘅，就係嗰個 National Trust 啊。之前咧其實都上嚟好耐㗎啦，有時候咧得閒嗰時咧又攞唔到嗰個 Family Pass 喎，攞到 Family Pass 咧又揾唔到日子得閒嚟喎。咁今日咧終於緣分來到啦，攞到 Family Pass， 又有日子可以嚟到，又有時間可以嚟到。咁我哋今日就去拜會一下嗰個 National Trust 啦。咁啊睇唔到高地牛，希望陣間睇到鹿仔啦。哇！一大片樹林，有幾條路喎。杜慧咪花，你揀邊條路好咧？喂，女就嚟到啦 ！Keep your distance from the deer， 應該就係見到鹿噶啦。冇 deer 點 keep distance 啫，大佬？
我想官網睇翻資料呢，原來喺1、2月嘅時候呢，啲鹿群通常會留喺近住保護區嗰度嘅，咁所以我哋遊客呢，沿住條石屎路行呢，就比較難發現佢哋嘅蹤影啦。媽子，我哋行咗好耐啦，行咗1個鐘啊，鹿又見唔到我，好凍，可唔可以上車啊？都行咗有3、4個字，都真係好凍，我頂唔順要戴頂帽啦。好啦，今日呢一個高地牛又睇唔清楚，鹿又睇唔到。今日呢一個 family day out 係失敗。真係 thank you for your support 啊！我哋行咗咁耐，咩都睇唔到啊！好啦，我哋翻咗上車啦。頭先咧又凍啦，又行咗好多路啦，而家上翻車舒服晒。咁我哋咧而家去朋友屋企 pick 埋蘿蔔糕咧，就翻屋企啦。咁呢個2026年第一個生活 vlog 咧就嚟到呢度先啦。多謝大家收看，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